我係 Carl。講起荃灣咧，我就不期然諗起7年嘅黃金歲月，咩嚟嘅咧？其實係講緊喺荃灣中學生活嘅7年嘅時間啦。咁我讀嘅咧係一間老牌嘅天主教中學啦，咁係一間男校嚟嘅，好多荃灣街坊都識噶啦。咁返學就係求知識啦，讀好啲書啦。但係呢間校咧，仲提供咗好多機會俾我去發揮創意啦，發揮我嘅組織能力啦，建立自信啦，同不同人相處啦。嗰啲人咧就係校裏邊好多人物，我哋嘅關係都好好噶，包括咗教職員啦、修士啦，仲有啲好特別嘅人士，好似小賣部嘅老細啊、office 嘅書記啊、校工啊、圖書管理員啊等等等等等。不得不提咧就係學校裏邊嘅同學啦，我哋有好可愛嘅同學，同埋一啲識得或者唔識得嘅師兄弟啦。我哋孕育咗一種嘅感情，我哋成日都講叫做 brotherhood 啦，即係手足情深。其實7年嘅黃金歲月都俾我成長一個好大幫助，成為我嘅養分啦。你知道啦，我離開咗學校踏足社會，其實我都係受惠於當年喺學校所發展學習到嘅呢一啲咁嘅能力。如果你話講我同荃灣嘅關係，可以用呢個比喻嘅就係老伴咯。老伴唔係成日拗交或者係不瞅不睬嗰啲，老伴係有一個好深厚嘅感情，淡淡然嘅，但係又彼此見證住我哋互相嘅改變同埋成長啦。可能呢一種咁嘅感覺就係我認識嘅荃灣啦。